各位老細精神，今日同大家整翻一道蒜蓉焗蝦仔，又香又脆，連蝦殼都可以食埋嘅。呢個菜呢，同平時我哋做嘅椒鹽蝦呢，稍微有少少個唔同。咁今日我哋做呢個呢，就要將成隻蝦開邊嘅，咁樣呢，佢就會更加入味啦。如果淨係開背嘅話呢，始終都係差少少，唔夠入味。咁樣做呢，就有啲麻煩，功夫呢就多咗啲，但係的確就好食。蝦手蝦腳嗰啲呢就冇要啦。開邊咗之後呢，再將佢清洗一次，因為喺個蝦頭嗰度啊，都仲有啲雜質，呢隻呢又要將佢沖乾淨佢啦。呢個呢就係佢個消化系統啦。如果沖唔乾淨嘅話呢，就會帶有少少嘅苦味。好啦，清洗咗之後呢，就將佢擎乾水，跟住落來呢，整翻啲蒜米，剁碎佢，大概3兩咁都夠噶啦。如果太少嘅話呢，隻香味就唔夠。除咗蒜蓉之外呢，再加翻少少嘅葱白同埋青紅椒粒，咁樣俾佢暖色就好睇啲。好啦，料頭呢準備好啦，跟住落嚟開始喐佢，先將個鑊燒熱咗先，再加翻半殼嘅花生油，燒到咁上下啦，再放埋啲蝦落去，慢慢咁煎佢。而家我用呢個呢係生鐵鑊嚟噶，佢唔會黐底。但係千祈冇用不粘鍋，如果用不粘鍋嘅話呢，佢就唔會有香味，出唔到效果嘅。先將帶有蝦殼呢面呢煎香咗佢先，然後再翻過來，反覆咁將佢翻過來煎2次，一定要把帶有蝦殼呢面呢煎到佢脆為止。然後呢再將佢倒出嚟先，跟住落嚟呢就係炸隻蒜蓉啦。油呢就唔使咁多，可以將啲蒜蓉爆香就得啦。但係呢個時候呢，一定要睇住呢個火候喎，因為蒜蓉呢就好容易燶嘅。當你睇到啲蒜蓉有少少開始變色嘅時候呢，就放埋啲青紅椒粒同埋葱白落去，一齊將佢爆香佢，再加翻少少嘅辣椒油。呢個呢香而不辣，佢係攞辣椒乾提煉出嚟嘅，咁樣呢就會更加惹味啦。成個蒜蓉嘅香味呢已經出嚟啦。呢個時候呢，就加埋啲蝦落一齊炒咯喎。喺呢種高溫嘅情況下呢，啲蝦肉就可以吸收啲蒜蓉嘅香味啦。調味嘅時候呢，就加翻少少嘅鹽同埋胡椒粉就得噶啦。再從鑊邊嗰度呢，淋翻幾滴嘅花雕酒同埋生抽，然後將佢拋翻均勻佢，咁就可以出鑊啦。好唔好食就唔敢講啦。但係喺隔離樹根頭嗰度有2個阿叔喺度捉象棋，聞到啲浸味呢，都忍唔住過嚟執2隻。